我同我媽媽嘅故事就由佢帶我由香港嚟到陌生嘅馬來西亞開始講起。我要趕住洗衣廠返工，又要等到我一個人喺屋企對住公公，公公好餓都唔識笑。吓，有大隻屙尿啊！又呃我要同你一齊去洗衣廠，我要捉住你隻手，永遠都唔俾你走。媽媽隻手咁粗，有咩好捉啊？講個秘密俾你聽好冇？你知唔知咧？公公其實有隻牙粉紅色噶，真嘅？真係噶。媽媽，你自己一個嚟噶？你又我，公公根本就冇粉紅色嘅牙齒。你有病啊！特登嚟度講啲咁嘅嘢，快啲同我講對唔住，如果唔係我就嬲噶啦。同埋每個月咧我會定時匯錢過嚟俾你噶。媽媽，你係咪唔要我啦？傻仔，係因為公公臨過身之前爭我一大筆醫藥費，對媽媽要去文萊打工還債咯。你乖乖地喺姨媽屋企，媽媽好快翻嚟接你。如果你再我會嬲你一世噶。唔會啊！你媽咧原本話呢個禮拜翻嚟嘅，咁突然間話有事，唔知幾時先得閒翻嚟。我怕我遲啲認唔到佢啦，呢張卡可以抌啦。張卡咁靚，送俾姨媽好唔好啊？姨媽咧就係你阿媽，姨媽嘅家都係你一家。蓮仔，你媽媽接你翻去啦。木生啊，唔該你咧翻去同你阿媽講，下個禮拜咧俾多500件我車。 500件咁多，係冇問題。阿姨啊，你咁搏揾咁多錢，係咪驚阿蓮去到香港唔夠使咧？去香港？係啊，阿蓮諗住去香港讀心理學啊嘛。係啊，我攞到獎學金，月尾就走。我真係頂你個肺啊！你細個要做老師噶嘛？會考之後又話要去新加坡學建築，做乜嘢話變就變啊？講個嘢都唔算數嘅，冇本事做老師，仲邊有本事學人做心理學家？唔係我有冇本事做老師，而係在於我想唔想做老師。唔出嚟香港，唔同我商量，自把自為，就話去香港。你講呢句說話會唔會覺得自己好好笑啊？你自己中意做乜就做乜，你自己中意粒聲唔出就走咗去，咁你又有冇同我商量？如果我可以證明我今日嘅決定係啱嘅，你就爭我一句對唔住。今日咁啱拜祖先，整多咗啲嘢，幫手食啦。4年好快過去，我會寫信翻嚟。我去觀音廟同你求咗個護身符，你都唔記得攞添。校長今日同我講話，我被提名傑出老師。爸 B， 你好叻啊！喂，有日佢話個心臟有啲唔舒服，咁佢瞓晏覺，瞓下咁就走咗。賢仔啊，如果有時間就陪下老人家啦，始終係一家人，發生咩事都好，冇理由嬲成世。阿峰兩公婆死都要接我同你表姐夫澳洲住，所以你每個月會俾阿姨嗰啲錢啦，我已經唔可以幫你處理。明白。唔要啊！我唔要去香港啊！姨媽過咗身，表姐一家。總之打死我都唔會同你去香港。喂，姜生，唔好意思啊。